香港朋友，如果你係想翻嚟中山呢邊退休度假置業呢，咁呢個屋苑你唔睇一定就錯過啦。呢度呢就位於我哋中山市區嘅一個石岐板塊啊，係位於我哋商場同埋地鐵口上蓋嘅一個豪宅。咁曾經咧賣到2萬幾蚊嘅單價，咁而家咧講緊13800蚊起啦，就喺度入手我哋嘅豪宅單位啊。睇下成個小區嘅園林設計咧，都係錯落有致嘅。嗱，每一步咧都係抬升嘅事，步步高升啦。咁睇睇我哋呢邊咧，門口就係萬象匯，係成個中山最 top 最頂嘅一個商圈啦。轉個彎咧就係我哋地鐵口，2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廣州同埋翻深圳咧都係非常方便嘅。門口咧就有永東巴士翻香港啊，去到深圳咧都係非常之便利噶吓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一齊上去睇我哋示範單位。咁依家咧就上翻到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啦。咁呢度咧同樣都係做咗2梯4伙嘅設計，0102咧就係125方嘅單位，亦都係依家最新加推嘅7座單位啦。咁呢個單位咧而家係總價200萬，帶咗50萬嘅豪華裝修吓。依家裝修嘅成本咧係去到差唔多4000蚊一個方噶。咁依家呢個係舊式嘅洋板間，新嘅屋企咧佢嘅裝修會比依家仲加豪華。呢個單位入門咧係一個廚房加埋我哋一個生活陽台啊，都係非常之實用嘅，可以做到大3房嘅一個設計，加上一個入戶花園嘅。嗱，咁呢個單位咧睇一睇啦，依家嘅洋板間裝修都係相當舒服嘅。咁睇出去陽台咧就係我哋嘅萬象匯啦，側門咧就係萬象匯，亦都係中山最 top 最頂嘅一個商圈啦。生活去到衣食住行相當方便啦。咁轉個彎咧就係我哋18號嘅一個地鐵線啦。咁去到廣州啊，去到深圳啊，都係相當方便。前少少咧就係我哋嘅永東巴士啊，搭巴士翻到香港啊，去深圳係相當之便利噶。咁再睇下我哋呢個戶型格局啦，其實都係相當唔錯，做咗動靜分區啊。咁而家嘅價錢咧，大豪裝200萬咧，樓層任你揀，中意邊套買邊套啊。咁裝修嘅成本咧係將近4000蚊一個方嘅吓。咁再睇下每個房嘅採光咧都係相當之唔錯嘅。咁我哋再睇睇依家145方嗰個單位咧，係位於我哋03同04嗰個戶型啦。咁呢度咧亦都係我非常之推介嘅一個樓盤，因為佢嘅生活配套同埋交通係相當之便利嘅。咁我住門口咧就係我哋最大嘅商圈萬象匯啦。咁再睇睇我哋呢度咧就係03戶型145方嘅單位，係做咗雲廳嘅一個設計啦。入戶咧呢一個花園都係送俾你嘅。OK， 包括埋我哋入翻嚟咧都係有一個入戶花園嘅，相當之唔錯。咁再睇睇呢個空間咧就相當之大啦。咁145方呢個總價咧，其實同我哋200方係差唔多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個戶型咧佢係賣無批嘅，咁單價咧大概就13800到14000蚊左右啦。咁計落嚟都係200萬。咁呢個戶型就可以做到大4房啊，4間房加上一個入戶花園喎。咁係大雲廳嘅一個設計，空間感咧都係相當之闊落嘅。咁生活配套方面咧，除咗我哋飲食啊，咁醫療咧咁